Hello YouTube，我係 Johnny 啦。咁今一集呢，歡迎你嚟到第3集嘅 HTML 教學啦。咁喺上一集我哋講咗究竟點樣好簡單咁樣整一個網頁啦。咁入面有個 title 啦，喺個 browser 入面見到啦。咁你會見到上一集嗰個網頁呢喺度。就係乜都冇嘅，空白嘅，咁冇人會想整呢咁嘅網站㗎。咁我哋點樣喺呢個網站入面加啲內容呢？咁就一切都係喺個 body 入面去做啦。咁我哋今集就會集中講咩叫 body 同埋 header 啦。咁 header 係一種標題啦，但係我所講嘅標題唔係上一集講嗰個 title 呢個標題喎。我講嘅標題係講緊好似你平時睇新聞睇報紙咁樣，你會見到一啲header 一啲標題比較大隻啲嘅字嘅。咁我哋點樣做到嗰個效果呢？點樣去 decorate 我哋個網站呢？咁今集我哋就開始講啦。咁先翻嚟你個 Notepad++ 啦，咁你攞翻上次嗰個上一集嘅檔啦。如果你冇嘢就自己揼翻啦，都唔係好多嘅啫呢度。咁 OK，咁喺 body 入面啦，我哋而家開始打個標題啦 ，H1 同埋刪咗 H1 啦。我都講咗係好多 HTML 入面嘅 tag 都係有開頭同埋結尾嘅啦，咁我哋會有中間就會打個內容啦，好似三文治咁樣夾。咁 H1 同 /H1 咧，即係3個 H1 咧，入面我哋打New Hong Kong is awesome， 跟住再打錯字，跟住我哋喺下面。咁樣你會有啲咩效果呢？我哋而家先睇咗先，我哋 save 落佢先啦。咁都係一樣你可以，如果你上次有跟到我個 tutorial 咧，直接 save 啦，去翻隨便揾翻 index.html。如果唔係你就 save as， 跟住就打翻 index.html。咁我唔會重複噶啦，嚟緊都唔會重複啦。咁所以大家記住啦。咁好啦，咁我開咗佢啦，咁睇下會點。咁你會見到係啊，開到有個見到個 header，The New Hong Kong is awesome。咁就係呢個效果啦，就係好似你睇新聞報紙有個標題咁樣。咁其實佢 header 入面咧，你見到啱啱打 H1，咁係咩意思咧？H 係 for header 啦 ，stand for。咁1係咩咧？就係佢係咁樣嘅，佢有6隻嘅，咁佢由1至6嘅。咁我可以 show 晒俾大家睇啦。大家亦都可以跟住我做啦。咁你見到 H2 啦 ，S 跟住3啦，跟住4啦。如果你好熟 HTML， 你可以 skip 咗呢段片嘅啦，其實。不過最好唔好啦，睇埋啦。咁你會見到個分別咧，會咁。我啱啱 save 咗咁樣 Ctrl S， 咁你見到 header 由大至細，咁佢有唔同嘅 header， 咁就視乎你想點樣 decorate 你個網站嘅時候用嘅。咁我哋除咗 header 之外咧，我哋講翻轉頭講翻啲基本嘢先。咁譬如你話你想打一個段落，譬如 today the weather is very good it's very good。跟住你話Mike and I go to play basketball。咁啊，即係唔好理，你唔好理我打啲咩啦。但係你會可能你未寫嘅 HTML， 你會 expect 我係出兩句咁嘅嘢啦，即係出 Today the weather is very good， 跟住加Mike and I go to play the basketball 咁樣類似咁嘅嘢。但係我哋寫一次睇下係咪？唔會喎，我哋黐埋一齊。咁搞邊科呢？咁其實原因就係喺 HTML 入面呢，個 browser 呢，佢會將你呢啲空行，即係隔行呢啲係 ignore 咗嘅，佢唔會睇嘅。即係佢呢啲係我哋人就會睇到，即係我哋隔幾多行我哋會睇到。但係你喺 browser 入面呢，佢會係全部 ignore 晒，佢唔會理你做過嗰啲行，佢就係認到你嗰啲字同埋認到啲 tag 嘅啫。咁所以你要將佢分行嘅話，要點做呢？有2種方法。咁其中一個方法呢，就係 paragraph 啦。
咁你會問呢個 P 係咩啊？就係 stand for paragraph 冇嘢，咁又係開刪跟住三文治咁樣夾住個內容。咁之後會點呢？我 save 咗啦，睇下。咁就分開咗兩邊，點解呢？因為如果大家有可能睇過報紙或者你做過編輯嘅，或者喺學校，我唔理你做過下一啲排版嘅嘢呢，你會知道其實一個段落呢，咁佢會獨立咗自己一 set 嘅文字噶嘛。咁你呢度做咗 paragraph 嘅效果，下面嗰個咪會逼住夾硬要落去另一度咯。咁如果你連呢度都做埋 paragraph 嘅，咁就最好啦。但係個分別應該係我哋即管睇下，梗係冇咩分別嘅。但係只要你上面做 paragraph， 下面都會。但係當如果你有第三行嘅時候，你又想 break line 嘅話呢 line break 嘅話呢，咁你都喺呢度都要做 paragraph 嘅。哇！屌啊！好，咁翻嚟，咁因為頭先啱啱俾人開門 disturb 咗，咁我而家繼續開始啦。啱啱頭先講到話 paragraph 啊嘛，咁我哋就會去翻頭先嗰度，即係你見到有兩段 paragraph 啦。雖然我呢度冇咗嗰個字眼嚇，有兩個 paragraph 咁樣。咁呢個其實就係其中一種方法，係令到你嗰啲文字分開兩行咯。咁仲有另一個方法係乜嘢呢？咁我暫時唔會講住。咁去下一集嘅時候，我哋詳細講 paragraph 同 line break 嘅時候呢，我就會開始詳細講下佢哋兩隻嘅用途啦。咁喺依家呢一集裏面，我哋繼續講翻。我哋頭先講 header 同埋 paragraph 呢兩隻嘢，咁我哋試下將佢哋兩個 mix 埋一齊，跟住做一啲比較開始似翻少少網站嘅嘢啦，用呢兩隻元素。咁我哋一嚟啦，就開始打 H1 喎 header。咁譬如係 this is the first header。跟住我哋又開始有 paragraph 啦。paragraph 就 this is first paragraph。OK， 咁然之後我哋又做多個標題啊。咁呢個係 second。跟住我哋玩多少少嘢。你跟住我揼得㗎啦，其實唔需要點樣。到時你揼完之後，你跟住我揼一次機 show 翻 display 翻個 result 俾你睇，你就會知道其實做緊乜嘢。跟住啦，我哋嘅 paragraph， 咁你可以 skip 嘅，嫌我打得太慢嘅話。跟住我哋 save 落去，我哋睇下咩效果啦。咁哇，你見到有幾句啦，我哋一齊解釋下究竟係點啦。咁你一開波 title 咁去翻呢度啦，我哋都見到係有個 title 顯示喺個位。咁 head 入面嘅嘢就唔會喺個我哋呢個叫 website 空白版呢度嘅內容顯示嘅，就係顯示喺 for browser 用嘅啫。充其量你見到嘅就係呢個 title， 甚至乎有啲 browser 你可能根本上都睇唔到個 title 添。咁 OK 入到嚟 body 入面啦，咁我哋真係睇到嘅嘢呢都係晒 body 入面嘅。咁所以我呢度寫咗 I'm the body 啦。咁喺 body 入面呢，就係先會即係喺 body 入面嘅嘢，我哋先會喺 body 入面嘅。就係例如呢啲我哋叫 paragraph 啦，例如呢啲 header 啦，呢一個 header 就會喺 body 入面啦。咁我哋第一句嘅時候 H1 喎，咁係最大嘅，1係最大嘅，6係最細啦。咁有6隻揀。咁你會見到呢個標題 This is the first header 喺度啦，跟住 This is the first paragraph 喺度啦。然之後 This is the second header， 跟住就寫 This is the small header of the second header。
就你見到呢個係比較細嘅標題嚟咯，即係你可以見到有陣時啲新聞就係一個大標題，然後再一個細標題，你可以做類似嘅效果啦。雖然呢度唔係好似，咁你係可以喺之後再 customize 都得嘅。咁但係呢度唔會教住啦，咁你先知道呢個方法。咁然之後你又係 paragraph， 咁其實你已經做到好多網站嘅內容㗎咯喎。咁呢啲就係 HTML 啦、XHTML 啦。咁我哋加翻啲。日後我哋加翻 CSS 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啲比較靚啲嘅效果。咁所以今一集呢，我哋就講到先，講到嚟呢度就係我哋知道 body 入面呢，我哋係放一啲我哋睇到嘅嘢 header 啊、P 啊、paragraph 啊等等嘅嘢啦。咁就同埋我哋學識咗點樣用 paragraph 去令到啲行轉啦，就係 HTML 唔會睇呢啲我哋人先睇到嘅空白嘅隔行啦。咁同埋我哋亦都學咗header 嘅用處啦，有分6隻咁樣嘅。好啦，咁就今一集講到咁多，咁下一集我哋會講下 paragraph 同埋 line break 嘅。咁繼續 subscribe 我嘅片啦，多謝晒。